大家好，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咁停咗幾個禮拜，就係未分享一啲新嘅書啦。咁但係今日咧就睇到一篇報道。咁如果你哋大家有跟開英英讀書會啦，咁之前咧其實都有分享過Uniqlo 嘅一個比較interesting 嘅一個 success stories 嘅。咁就關於柳井正 Uniqlo 嘅思維啦，佢嘅點樣去看待呢個 Uniqlo 嘅品牌啦？咁今日咧，其實想分享一少少一啲 new headlines 嘅，即係 news headlines 就係見到有啲題材啊，可能佢講緊佢嘅業績啊，其實佢而家最新嘅咧就係佢其實已經排到頭2名嘅一個retail 嘅一個 industry 嘅排名啦，咁僅次於咧就係 Zara，咁亦都超越咗 H&M 嘅。咁相信大家香港人都發現，可能Zara 啊一啲 H&M 嘅店鋪咧，其實都越嚟越少啦。隨住佢哋嘅可能啲租約亦都完滿啦，可能銅鑼灣喺一個比較 hit 嘅 area 都冇咗個 H&M 嘅鋪頭啊，咁就另外可能 Zara 可能都係剩翻一啲好少嘅鋪頭，我都好似好耐都冇喺呢兩間商店嗰度就買過嘢。咁之前都可能會上網啊買 H&M，因為啲 size 啊或者啲價錢係比較優惠啦。咁但係隨住佢冇咗實體店咧，其實就已經係好少好少咁樣去買 H&M。但係 COS 咧一直都有買嘅。咁亦都係分享緊一個最新嘅流行點啊。因為 Uniqlo 咧你哋大家可以聽翻之前嘅一部分，就係經過一本台灣嘅書籍啦，就係分享柳井俊嘅一啲 insight 啊，佢點樣起家嗰樣嘢。咁隨住去到我哋今天嘅一啲 news headlines，我就想分享喺 Financial Times 啦，就係話佢 Uniqlo 即係當然而家有一個好好嘅 achievement，就係頭第2名啦，喺個retail 一個商業嘅角度嚟睇。咁佢喺2026年咧，根據呢個 Nikkei Asia 嘅報導咧，佢嘅盈利咧喺2026年咧會係一個24.1 billion 美金嘅一個市值啦，即係呢個係我哋 foresee 佢2026年會達到一個達標咁樣，咁亦都超越咗H&M 嘅一個forecast 咁樣嘅。咁隨住我諗大家可能會尤其是喺夏天呢啲情況之下啦，一定會買多幾件一啲singlet 啊去打底啊。咁隨住一啲 KOL 嘅分享，亦都覺得Uniqlo 嘅一啲T-shirt 啊，即係褲啊，一啲好 basic 嘅 item 其實都好容易襯啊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佢係做得比較好嘅，亦都喺佢嘅策略上面啦。咁 FT 嘅 headlines、Financial Times 嘅 headlines 咧就係話佢。其實佢好落力咁樣係推進喺歐洲啊，喺北美啊呢啲地區咧係去expand 佢哋嘅業務嘅。咁我之前亦都去過 Sydney 啦，咁亦都見到其實 Uniqlo 咧就會喺一啲商場入邊咧都會緊守佢哋嘅一個鋪面一個安排啊。其實你每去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centre 都會見到佢哋嘅蹤跡咁樣咯。咁亦都我諗大家都知，可能喺南半球其實佢嗰個seasonal 其實同香港好唔同啦。咁喺一啲冬天嘅地方，可能我亦都冇帶咁多衫，因為我都諗住去到當地先買。咁當然有啲貴嘅，因為有啲 tax 啊嗰樣嘢。咁但係喺方便之上咧，就係可以喺我唯一諗到或者第一樣嘢諗到就係喺 Uniqlo 嗰度去買件 fleece 啊，買件 jumper 啊，買件褸啊，因為褸其實有啲阻頂，咁就唔想拎住去，因為亦都喺個體積上面有啲籠大啊，有啲 cost 咁樣，咁就所以喺當地買咁樣啦。咁當然有 tax GST 咁樣嘅，咁但係我想講嘅嘢就係話，其實Uniqlo係成功到家家戶戶嘅品牌啊嗰樣嘢。咁跟進翻我之前 sharing 嘅嗰個YouTube 啦，咁其實亦都睇到其實佢嗰個進度其實亦都做得幾好。你會見到即係相當10年20年前啊，你會知道佢由一個好細小好仔細嘅一個品牌做到咁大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有佢嘅一個
好嘅方向啦。咁我亦都從一個亞洲人嘅角度見到一個日本嘅品牌去做到咁盛大，去做到咁成功咧，我覺得亦都係一個 achievement 嘅。咁我亦都希望佢嗰個品牌係越做越好啦。咁當然而家可能個人長大咗啊，各樣嘢，咁啲 sizing 我覺得係有少少變化嘅。咁亦都隨住可能供貨啊、供應量啊嘅唔同嘅地方，你會見到佢嘅 quality 係同以前嗰啲係有少少分別啦。咁但係總比起其他譬如 Zara 呢啲 H&M 咧，佢嗰個 quality 係亦都係 maintain 到，亦都見到好多人係都會seasonally 去買佢一啲 basic 嘅 item 啊，亦都佢做一啲聯營啦。咁同呢一個 Lame 嘅聯營咧，佢 so far 亦都有個 news 就係話佢呢一個collaboration 其實都亦會開始終止㗎啦。咁其實 Lame 呢個聯營咧，我諗相信都做到好多唔同發燒友嘅一啲 fans 嘅益處嘅。咁我相信好多人都會第一時間去追啊、去買啊嗰樣嘢。咁我自己都有留意佢唔同嘅 collaboration。咁我再細睇佢諗咩呢一個collaboration 嘅形式啊嗰樣嘢咧，你就會發現 Uniqlo 咧係會攞錢出嚟去投資佢哋嘅公司啦。咁亦都從而係做一個商業嘅 collaboration，就係做一啲我諗喺一啲 jumper 上邊啊，一啲聯營。咁你會見到佢哋嘅 cutting 可能有個唔同嘅 factory line 啊，去 produce Lame design 出嚟嘅一啲唔同 style 嘅衫，咁就會比佢哋 basic 嘅業務其實可能你會見到有啲 premium 嘅 establishment 啦。咁另外亦都喺價錢上面佢可以 charge 一個貴啲嘅 premium 啦。咁當然佢哋嗰啲designer lines 咧，可能就會有啲 limited edition，咁純粹就係有啲 gimmick，就係大家要排隊去買啊，要去等啊嗰樣嘢。咁我覺得佢哋個 quality 都唔錯嘅，即係真係一個有一個性價比喺嗰度。咁我相信啲 fans 見到佢哋嗰個聯營模式就開始終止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有啲失望啦。咁我相信 Uniqlo 喺嚟緊都會有唔同嘅發展啊嗰樣嘢。咁其實大家會睇到佢同 Lame 嘅一個聯營，可以睇到佢一定會俾一個投資去做一個 seed money 俾間公司去做佢 designer 要做嘅嘢啦。咁從而喺個 collaboration 佢會攞到一個唔同嘅 market share，即係話 Lame 其實一個法國歐資嘅一個 designer 嘅品牌啦。咁佢其實已經 capture 咗呢一個歐洲嘅一啲 fans 啊各樣嘢㗎啦，因為佢可以帶起佢嗰個 Uniqlo 嘅品牌，即係一個亞洲嘅品牌 X 再交叉成呢一個 Lame。咁其實我覺得佢呢一個工作模式或者一個 business opportunity 係做得幾好嘅，即係佢我諗佢俾到個空間俾個 designer 去做一啲 output 出嚟，亦都可以 add value to Uniqlo 嘅品牌啦。咁但係當然喺 Lame 嘅層面，我相信咧喺一啲法國人或者歐洲人嘅層面咧。佢哋個工作態度同日本人咧一定係唔同噶啦，咁所以佢一定會有啲摩擦啊嗰樣嘢，因為亦都有時差啦。咁當然我相信個工場亦都係喺東南亞嗰樣嘢嘅，咁所以喺 Lame上邊，如果佢係喺啲大品牌嗰度投身出嚟嘅時候，有一個金主去幫佢哋承托嘅一切啊嗰樣嘢。咁係好好多，咁所以你會見到 Uniqlo 除咗係發大自己個 business 嚟講，佢亦都會 incubate 一啲 designer 佢哋嘅第一桶金，佢哋會資助佢哋啊，跟住從而去做一啲唔同嘅嘢。咁當然再講就係話佢所篩選嘅唔同嘅品牌使者，譬如話 Roger Federer 呢一啲，咁你會見到佢。如果佢去游說到一個 Roger Federer 去做佢哋嘅品牌代言人，咁一定係有一啲好好嘅 package 啊，嗰樣嘢。咁你會見到Roger Federer 其實都唔需要話去追一啲名次，佢哋都會 maintain 佢做一個代言人啦。咁當然而家我唔係好 sure 佢仲係唔係，佢可能喺個 board 或者做一啲 advisor，即係唔係完全地脫離嘅。咁但係我覺得 Uniqlo 係俾到佢嗰啲代言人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啊，又好好嘅資助又好。咁當然 Roger Federer 係一個世界級嘅一個瑞士嘅一個tennis player 啊嗰樣嘢。咁喺 Uniqlo 方面其實即亦都有得着，就係話佢其實用一個唔同
唔可以用金錢去限制呢個 opportunity 啦。其實佢請到Roger Federer 去 incubate，即係去幫佢啊嗰樣嘢已經係好好，因為得到大家一個信心啦。咁我相信喺歐洲嘅方面，即係瑞士人方面，你都會見到呢個 branding 其實亦都即係做到一個叫做大家公認嘅一個品牌啊，做到一啲好嘅 quality 係大家去承認啊嗰樣嘢。咁所以今日係純粹係想在 on top of 之前嘅 YouTube clips 嗰度咧，係 share 下Uniqlo 最新嘅狀況啦。咁希望大家會鍾意，亦都繼續追隨subscribe 英英讀書會。Thank you。